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微笑。我现在买了一些糕点，准备跟大叔一起去分享。现在这是大叔住的公园，天气还是比较暖和的。大叔还在等我了。你睇我買咗啲。你一定附近呢度？唔係，我就呢嚟啫嘛。我買咗啲糕點，我哋一齊食啦。食糕點先。你一定附近呢度啊？你好攰啊？講好攰，冇帶便當攞去食你呢啲好嗎？食呢個。我都唔食嘅。呢個你都唔食啊？我食少少啦，食一塊啦，好唔好？唔係，頭先我食咗飯啊嘛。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係啊。我帶你睇醫生好唔好啊？你做咩事唔舒服啊？啊？身體唔舒服。你身體唔舒服啊？所以乜都唔想食啊？嚇係啊。舒服，你睇下個頭，呢個頭，耳仔又唔舒服啊？係啊，係真係唔舒服，唔出嚟嘅真係。我有個 fans 俾咗150蚊，又面我見佢面咧先咧，又我先收嘅。上次俾我幾嚿嚟嘅，你而家又俾我150。係啊。我哋嗰邊坐啦，好唔好？坐低。唔舒服點算啊？我真係唔舒服，但係咧細佬仔冇呢度咧，將時間耐咗咧，細路仔都唔得啊。我請你食呢個啦，食一個呢個好啊。嗱，呢個超好食㗎。講實在咧，我好少食甜品啊。我俾你食一個啦。係啊。唔係食啊，就兩三個。都要等好耐啊。係啊，我想同你去打邊爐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。但係咧，你身體唔舒服啊，想唔想打邊爐啊？我睇個樣，你人都好好。我好。嗯。唔係，我咁。你問嘅啦喎，阿亮。好好食。呢個好出名㗎，再俾呢一個好嗎？留翻夜晚食好嗎？留翻夜晚食。係真係多啊！啊，呢個擺喺度，好冇？得嚟真係真係。俾你食㗎。多謝。唔使多謝，但係你身體唔舒服，我就俾160蚊你啦。佢俾咗150蚊我㗎，我就俾160蚊你咁樣。哇！真係，你俾佢見佢一面得唔得？我 fans 嚟㗎，你自己揸住。你自己揸住啦，知唔知啊？你俾我見佢。我俾啦，即係我俾你㗎咋，你唔好俾其他人啊！你自己收埋。都唔知錢人邊。係我個fans 俾你㗎，想用我買餸同你打邊爐㗎，但係你身體唔舒服，你睇你個樣，你睇你個樣。驚打邊爐啊！都唔知幾時你翻到去屋企啊！啲仔個仔。你擔心我翻唔到屋企係咪啊？係啊。你自己都唔舒服。你個仔都好關注你。快啲食，快啲食！我知啊，我知你關心我。你擺好先，擺好先。呢啲食晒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好食㗎呢個好貴㗎，唔係平嘢嚟㗎。你排隊排咗半個鐘先買到㗎。哇！真係你都講嘅都嘥我都心機。我想同你打邊爐㗎嘛。有嘛？如果仔喺度咧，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冇個仔喺度咧，好驚佢屋企嗰度啊，都好掛住。我好多 fans 啊，問你點解唔租樓住啊？住呢度啊？真係冇錢，冇嘥咗錢。我住呢度使晒錢啊？呢度係公園啊嘛。唔使俾錢㗎啦吧？而家冇工作做，咩都冇。一數佢咧係出街住咧係揀個地方啊嘛，係公園啊嘛。嚟啊！人哋都唔想係咁噶。係啊，有冇人請你㗎？請你做嘢㗎？想做嘅，但係冇嘅。我都唔知咩公司，但係咧，係都唔知邊度請。冇人請係咪啊？你慢慢食啦，你睇下，我啊等你身體好啲咧，我就請你打邊爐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就嚟呢度打邊爐，好唔好啊？我會到呢度睇你。將咗你夫婦咧身體健康咪，個仔同埋屋企人咧開心心。之前冇請你食打邊爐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使多謝。